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Wetland 專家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s Park 最平、實賣而又睇到樓嘅兩房單位。咁依家咧，譬如喺新界啊，揾一啲半新嘅屋苑啊，兩房單位，譬如 Novoland 啊、Yoho West 啊，最近嘅成交價同埋房本價咧，都去到500尾㗎啦。如果你要揾最平最實惠嘅兩房啊、半新屋苑啊，你一定要嚟天水圍 Wetland 呢度揾㗎啦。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大門旁邊就多數都係鞋櫃啦，咁啊上邊就係電箱同埋收納櫃。行入少少就係開放式廚房啦，咁啊原裝有嘅洗衣機、雪櫃、微波蒸焗爐、電磁爐，咁啊櫥櫃。咁呢度就保留翻原裝發展商交樓嘅樣。咁再望一望飯廳同埋客廳先。飯廳就喺呢度啦，因為佢呢個單位咧，由於兩個房啊喺晒同一邊嘅關係咧，咁呢度就有一幅牆咧，可以俾你做櫃啊、做家私或者拍個餐台喺呢度咁都得嘅，就唔使個餐台焗住擺中間啦。睇睇客廳啦，客廳啊做咗電視櫃啦，咁啊梳化擺喺呢度。呢邊咧都做咗特色牆喎，咁啊有晒家私啊拎包入住嘅。咁出去望一望露台同埋出邊個景先。咁啊出邊嗱呢嚿係乜嘢嚟嘅咧？咁呢嚿咧就叫做天水圍嘅文物修復資源中心啊。咁啊其實就話會包括咗圖書館啊、體育館啊，下邊有啲展覽館啊，咁啊展覽下啲文物咁樣啦。咁啊起好之後咧，有個預想圖咧就咁樣嘅。嗱，你見咧呢度都有啲初型噶啦。咁啊起好之後咧會靚仔好多嘅。另一個角度再望一望客廳同飯廳，我哋又去睇埋啲房。咁呢個就係細睡房啦，咁啊擺咗個上下架床，你唔擺上下架床咧，單人床書台同埋衣櫃幫你諗好晒噶啦，都係咁樣擺噶啦。洗手間企缸嘅設計啦，原裝啦，冇喐過，冇改動過任何嘢，原裝發展商交樓嘅樣就係咁嘅樣啦。主人房咁啊做咗啲衣櫃下邊咧就有啲收納空間，咁啊床就喺呢度啦，咁啊仲可以擺個5尺嘅床褥，都係好實用嘅。咁啊有晒家私啦，有晒呢啲整好晒啲櫃啊，收納空間拎包入住噶嘛。價錢超級實惠，有興趣快啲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